係諗四大產業，真係天方夜譚。咁而家最 hit 個話題咧，梗係講緊呢個澳門失業率啦。有人話第一季2025年升到 2.5% 啊嘛。咁但係我自己睇咧，就呢個數咧就一定唔止嘅。呢個可能係嗰個太保守，起碼都係5% 或者以上。點解咁講咧？因為而家好多係年青人啊，18到45歲都話失業，跟住一畢業就失業，同埋咧好多咧而家咧就喺一個貴賓廳咧，以前咧咁多貴賓廳炒咗出嚟咧，都話冇嘢做，都係做 part time 啊。咁而家咧睇到咧，澳門政府咧一定咧要喺呢個嘅6大博企同埋咧就係呢個酒店咧，喺呢個外勞配額咧一定要係調控，咁啊釋放翻啲空間咧俾啲澳門人優先就業。之後先再去諗呢個嘅四大產業嘅培訓，因為你講緊四大產業培訓咧，都係好專業嘅，起碼都係要有個證書啊，同埋係要有個係學士學位以上嘅。個個喺貴賓廳炒出嚟嗰啲啊，都係高中，有啲甚至小學都未畢業添。你話點樣做四大產業啊？真係天方夜譚。所以咧，實際先係呢個嘅。澳門嘅嗰個6大博企酒店咧，釋放翻啲空間，俾翻啲澳門人，咁樣咧有啲安逸茶飯咧，先再去諗四大產業，係咪先？